領話瘋狂旅行團99蚊，江西3天純玩團啊！不購物不加油，到底99蚊玩3天有冇伏呢？相信大家好想知道呢個團到底食啲咩、住啲咩、玩啲咩係嘛？咁團我就會以身犯險，同大家去破解99蚊江西3天團到底係做啲咩？我哋馬上去片。全程使用我部手機同埋 DJI 航拍機。今次要挑戰嘅兩樣嘢係領話旅遊社99蚊江西3天純玩團團號 BA3030，特別要鳴謝江西旅遊局大力鼎力支持啊！老規矩，我哋先睇行程後作介紹啊！其實好多人聽到99蚊3天江西團咧，都唔想報啊！點解？因為太過平啊，驚有伏係嘛？咁佢個行程表係咁樣寫嘅啫，但係到底實質出嚟嘅效果係咪真係好似佢個行程表咁樣呢？我哋馬上去片。呢個團隊嘅導遊呢，就係呢個着黃色衫嘅傻仔啦。8點鐘去到深圳灣嗰度接客。先生，做事做出不出啊？我哋8點鐘喺深圳灣企完之後呢，就9點鐘去到福田口岸嗰度企咯。呢團一共有46位參賽者參與啊！我哋乘坐嘅51座豪華旅遊大巴。我哋喺深圳接完客之後啦，就會直接鏟上去江西噶啦，中間會停個服務區以及係食餐飯噶。咁我哋去到河源嘅時間呢，大概係12點零鐘。我哋今日嘅餐廳就係叫做蠔友味仙酒店啊！熱烈歡迎香港領話旅遊貴賓團光臨啊！相信大家都好好奇99蚊到底係食啲咩嘢嘅呢？唔好話你哋啊，其實連我自己都好好奇。由於我哋係46人嘅關係啦，所以我哋係5圍台咁多噶。我接到嘅菜單呢係10餸1湯，白飯任裝，打到送嚟嘅係客家雞啊！當我以為成餐飯得一隻雞完咗嘅時候呢，佢竟然上咗碗魚蛋湯啊！見到呢碗湯有少少令我諗起以前大土瓜灣購物團嘅時候啊！再嚟嘅話就係客家紅燒肉啦，嗰啲餸菜呢都有模有樣係嘛，總好過啲大陸客過嚟香港要帶支辣椒醬啊，或者係帶豉油喺身嘅。當然啦，你話我哋10個餸，梗係冇可能話10個餸都係有肉噶啦，咁啊總會有幾個係素菜嚟嘅。如果你覺得呢餐好好餸，亦都食唔晒咁點算啊？你咪打包咯，你點知下一餐會唔會有福噶？好啦，我哋46位選手成功挑戰第一關啦，然之後我哋繼續出發前往江西啊！我哋第一個要挑戰嘅地圖呢，叫做明遠地啊，係位於江西嘅某個高速公路口隔籬噶。唔好以為我哋平價團去玩嘅景點一定冇門飛喎，唔好意思，我哋請咗個講解員為大家服務噶。咁啊，你話成條線路最中意睇咩嘅呢？話說江西龍南呢邊呢，就係客家文化嘅所在地、集中地、精華地啊，所以我哋呢3日睇嘅景點呢，都係圍繞住呢個客家文化去玩噶。我哋玩到嘅景點呢，大部分都係客家圍屋嚟噶，即係圓林隊啊，或者係一個正方形組成嘅一座屋企咯。我所謂嘅一間屋呢，係入邊住咗幾戶人家，或者係住咗成條村嘅人入去啊。所以如果係貼切呢個形容嘅話，家是一條村，村是一個家咯。因為客家人嘅特色就係四圍走啊嘛，佢係以一條村嘅單位去走嚟走去噶，就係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哋成功解鎖完第一個地圖之後呢，我哋就會繼續出發前我哋去下一個景點啦。我哋下一個要解鎖嘅地圖呢，叫做桃源落景，冇錯啦，係桃花個桃，所以入邊呢真係有桃花樹噶。喺度畫個好消息俾大家知先啊！咁啊，呢個地圖個迷宮嚟講嘅話呢，啲花係未開晒噶，我估計去到成3月尾呢都有花睇噶。我哋喺停車場落咗車之後呢，我哋就往右手邊，然之後呢你會見到一個湖噶，我哋圍住個湖呢，氹氹轉一圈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我見到佢哋湖嘅周邊呢，都有好多酒店喺度起緊噶，換言之，佢哋應該係想打造成為一個旅遊度假區啊。某個程度上，桃源落景亦都可以反映到江西入邊到底有幾靚嘅風景存在咯。呢度亦都想同大家講翻，點解我哋呢個團隊可以做到99蚊玩3天咁抵玩呢？因為好大程度上係江西旅遊政府去補貼噶。成個桃源落景唔算話太過大啫，咁我哋圍住呢個湖邊行一圈，大概係20分鐘咁上下咧，已經係行晒噶啦。呢個時間呢，又要去到最緊張嘅食飯環節喎，睇下今餐食咩先。老規矩10餸1湯，老少都平安啊！第一道送上嚟嘅叫做鹽水鴨啊！今餐嘅眼嘢咧係非常之多噶，包括鹽水鴨啦，另外仲有呢個炒雞啦，然之後老闆仲喺高山流水嘅地方度捉咗條魚翻嚟蒸啊！即係我哋呢餐嘅眼嘢咧有鴨啦、雞啦同埋魚啊！咁你話行嘢有咩啊？有南瓜啦、蒸水蛋啦，係咪都唔錯啦，係咪啊，老細？再嚟碗海帶龍骨湯，我哋第2個關卡落下完美嘅序幕啊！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翻酒店啦。係時候睇下呢一個團隊嘅 MVP 酒店住宿係咩樣啦。我出團嘅前一日，我收到通知話我哋平時住開嗰間酒店爆咗火嘅關係，所以我哋呢團全部升級做5星級酒店老屋下呢間酒店啊。雖然你話房間靚啫，但係你話個酒店早餐得唔得啊？畢竟一個好嘅早餐亦都係代表新嘅一日正式開始啦嘛。早餐嘅時間係由7點鐘去到10點鐘啊，咁啊中西式嘢都有嘅，總共有成30幾道餸俾你選擇啦。當然啦，有我最中意嘅麵檔啊。咁如果你話咖啡奶茶嗰啲豆漿啊，應有盡有噶。另外酒店嘅早餐環境係非常之舒服，同泰國嗰啲呢真係有得鬥嘅。好似我咁簡簡單單嘅一個早餐喺香港起碼都要買到成3字頭啦，係咪啊？
好啦，咁我哋嘆完早餐之後呢，10點半又出發咯。我哋去邊度呢？又去睇呢啲四四方方嘅客家圍屋。而呢個圍屋呢，係成個龍南地區最新嘅客家圍屋嚟噶。其實佢入邊呢，就唔係住人嘅，佢入邊係最主要係宣傳客家文化嘅，叫做世客城啊。全名叫做世界客家文化城啊，好似係叫做。反正佢就係一間最新嘅客家圍屋啦，入邊係非常之大噶。咁我哋入咗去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往左手邊啊，有個叫做參觀路線嘅。佢總共有成4個展廳咁多噶，每個展廳呢都係講緊客家嘅文化同埋佢嘅傳承啊，或者係特色啊，諸如此類咯。即係我自己行完成條線之後啦，其實我自己又諗翻起，全國各地真係有好多嘅客家圍屋，但係你話要揾到咁集中、咁具規模嘅話呢，就真係得江西龍南呢邊有嘅啫。好啦，成個世客城遊覽時間大概係40分鐘咁上下啦，然之後我哋就會前往下一個景點噶啦，叫做乾心小鎮啊。佢係位於龍南嘅南部，由世客城出發，大概係需要40分鐘車程就到達噶啦，係位於一個山頭上面噶。我哋到達嘅時間係12點50分，我哋先去食飯，而餐廳嘅地方呢，係位於遊客中心嘅2樓以及係3樓噶。好啦，過完一關又一關，咁啊第一日嘅午餐同埋晚餐都叫做 OK 啦，然之後第二日嘅早餐亦都係非常之豐富啦。咁啊第二日嘅午餐呢，得唔得噶？噔，繼續係10餸1湯，食飯唔使拖。老規矩，我哋先睇嗰啲眼嘢先啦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個嚟嘅係乾心茶園雞啊，再嚟嘅係清蒸草魚啊，點都好過豆豉鯪魚蒸油乜菜啦。再嚟嘅就係油豆腐紅燒肉啦，真係非常之正啊！再嚟嘅係蒸水蛋、田園時蔬炒三絲等等啦。最重要係咩啊？係我哋去到佢先至即炒啊，保證係新鮮、熱辣辣上菜噶。好啦，咁我哋食飽之後呢，就行個乾心小鎮噶咯。咁我哋出發地喺邊啊？見唔見到左下角呢有旅遊巴噶？嗰度呢就係遊客中心，亦都係我哋嘅餐廳嘅地方啦。咁我哋要行去右手邊，行去落山嗰條路啊，入邊嗰啲屋仔呢，全部都係屬於佢景區範圍嚟噶。喺條路嘅左右兩旁呢，會有好多物管噶，例如呢個乾茶文化館噶，因為佢呢邊呢附近亦都係一個萬畝茶園嚟噶，所以我哋頭先第一道餸呢，嗰道硬菜呢，嗰個乾山茶園雞呢，就係嚟自呢度咯。如果中意飲茶嘅朋友呢，入去品下茶呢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噶。呢邊除咗茶文化館之外啦，仲有好多其他嘅館噶，例如窯雞文化館都有喎。當然啦，你話土特產嘅梗係唔少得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數江西嘅特產呢，呢段時間最出名係咩啊？係橙啊！如果全國嘅橙有排名度呢，江西呢邊嘅橙呢應該係排全國第一噶。哇，真係好好飲啊！但係如果你話影相打卡最靚嘅地方呢，我都係覺得係遊客中心對出嗰個空地咯。可能今日係大霧落住嘅關係啦，呢度有一潭水喺度噶，人哋呢叫做天空之鏡噶喂，老細見到啲咁靚嘅景，99蚊可以食埋啲咁好嘅嘢，呢個時候我係時候又要爆啦！你話我哋另外做乜啲咁正、咁平、咁好玩嘅團隊，梗係有啦。例如呢隻98蚊去河源玩2日嘅，我哋會入住河源嘅怡上酒店，入邊呢，我哋係包咗麻雀房噶，最啱就約埋啲3、5知己一齊入去開台咯喂。98蚊嘅團費，分分鐘你打2圈就贏翻嚟啦。如果你肚餓咁點算啊？佢隔籬就係一條美食街，非常之方便啦。4月份逢星期日出發，8點鐘深圳灣，9點鐘福田口岸上車。如果你話你真係中意長線嘅話呢，咁點算啊？我哋另外仲有呢隻嘅，去新疆嘅北面啊，簡稱叫做北疆8天純玩團啊。會去到邊度呢？我的阿勒泰有冇睇啊？我哋會去到阿勒泰地區玩到禾木村，然之後玩到喀納斯嘅3灣、月亮灣、臥龍灣、神仙灣啦。然之後亦都會玩到烏魯木齊最出名嘅天山天池啊，和母娘娘嘅主場地係嘛？然之後亦都會去到唐三藏取西經之中最出名嘅吐魯番火焰山啊！都係嗰句啦，我哋領話最主要係做個價錢噶嘛，你話價錢吸引講咩都冇用噶啦。呢個北疆8天純玩團做緊幾錢啊？加入門優惠價6999啊！你冇聽錯啊！想攞到更多資料，記住喺欄嗰度打我想去旅行，我就會 send 條 link 俾你噶啦，或者你掃描我哋下面嗰個 QR code，你亦都可以入到我哋群組攞到最新嘅資料咯。依家報團真係好方便噶。咁啊，講翻我哋99蚊3天純玩團先啦。我哋玩完乾心小鎮之後呢，我哋又翻返去酒店嗰度 hea 一陣，然之後再出嚟咯。出嚟去邊度呢？去格蘭雲天大酒店啊！去做咩？去洗碗啊！講下笑啫，過嚟食晚餐啊！冇聽錯啊！原來99蚊嘅價錢係可以入去5星級酒店入邊食晚餐噶。係咪邊個團友擺酒啊？定係嫁女啊？嗱，封人情又交俾我，然之後又轉交翻俾個主人家。歡樂今宵今晚再聚，睇下邊3個傻仔擺喜事先啊！原來就係呢3個傻仔擺喜事。你以為我講笑啊？我哋真係噶，我哋成個團隊真係會喺格蘭雲天嗰度食晚餐噶。
老規矩，我哋睇下有咩眼嘢先啦。第一道送嚟嘅就係果木脆皮燒鴨啊，油脂比例非常之好，咬落去有陣果木嘅香味。但係喺燒鴨嘅背後，我係食到99蚊，嚟自江西旅遊局俾我哋嘅愛嘅味道啊！再嚟呢，就係阿連燜嘅蓮藕豬手啊！仲有啲咩眼嘢啊？就係呢個古法蒸水庫鯇魚啦。咩叫古法呢？其實我真係冇了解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喺酒店食飯真係與眾不同嘅，呢一餐呢，仲有生果餸啊！換言之，我哋呢個團隊係10餸1湯，仲有時令生果啊！食完飯呢都7點幾噶啦，咁我哋呢個團隊亦都係好唔人道噶，會捉你去行夜街噶。行邊條夜街啊？就係行黃道新騎樓街啦。係啊，呢個團隊好慘噶，平時嗰啲短線團呢，都係6點鐘啊、7點鐘又收工，呢個團隊呢，要玩到成8點幾先收工噶。黃道新騎樓街總長度呢，大概係200-300米咁長啦，左右兩旁呢，有成70幾棟騎樓噶，所以亦都叫做黃道新騎樓街咯。而阿黃生本人呢，就喺呢度賣布為主噶，做到街知巷聞之後呢，人哋用佢嘅名去取代咗呢條街咯，叫做黃道新步行街或者黃道新騎樓街咯。但係你話我哋遊客入到去買咩呢？入邊最主要係賣嗰啲沙煲罌罉啊，嗰啲古舊嘢咯。我覺得呢條街都幾有特色啊，都幾靚啊，唔錯啊。但係你話個行程可唔可以改到早啲嚟呢？咁又唔得，因為早啲嚟呢又未開燈啊，冇咁好睇嘅。雖然呢個導遊好懶，但係我亦都唔會偷工減料啊。行程寫住行夜街，咪夜晚去咯。而喺黃道新嘅盡頭呢，就係龍南嘅古城牆嚟噶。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呢，上去影個相打個卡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噶。我唔知道佢啲底衫褲掛出嚟係一個意外啊，定係咁啱得咁巧啦。反正呢，添上一番風味喺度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行完街之後就翻酒店，然之後再瞓一覺，然之後就要迎接我哋第3日，終於都翻香港啦。我哋係要打鑼打鼓9點鐘就要出發噶啦。我哋第一個景點要參觀嘅就係叫做正貴村啊。我哋喺個村口停車之後呢，我哋就慢慢下條村嗰度啦。有棵大榕樹歡迎你啊！呢棵大榕樹呢，真係非常之大，應該都有成幾百年歷史喺度啦嘛。人哋話大榕樹惹鬼啊嘛，咁啊惹咗呢個死窮鬼過嚟咯。喺我眼中冇嘢比窮更加可怕噶咁然之後繼續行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咁靚嘅湖光山色啦。講下笑啫，其實我哋嚟呢個景點呢，就唔係為咗呢個湖光山色嘅，係為咗佢隔籬嗰個油菜花田而嚟噶。因為江西呢邊呢，每年嘅2月尾啊、3月頭啊，亦都係踏入油菜花嘅季節。因為今年偏凍嘅關係啦，所以油菜花呢暫時係未盛開噶，但係都叫做開咗少少都唔錯啦，係咪？呢度最大個特色呢，就係一個小火車俾你坐上去，然之後進入呢個油菜花田，成為每人20蚊一位啊！通過呢個99蚊嘅團隊，我先知道原來江西有咁多嘢玩噶。好啦，成個油菜花田遊覽時間大概係40分鐘咁上下啦，然之後我哋又上翻車，前往我哋最後一個景點，終於都要收工啦，就係屬於龍南嘅燕客圍啊！呢個圍正哦，睇落去成個中世紀嘅堡壘咁啊，係嘛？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呢，燕客圍呢應該係全部圍屋之中城牆最厚嗰個圍嚟噶。我哋到達燕客圍之後呢，我哋係先去食飯噶。食飯餐呢個地方呢叫做敬安堂啊，佢入邊呢真係設計到成個迷宮咁樣噶。然之後我哋兜出兜入，終於揾到佢間餐廳啦。我哋穿過埋呢個9又4分3嘅月台就可以到達噶啦。今餐呢係食正宗客家餸噶，客家餸有個特色係咩呢？就賣相一般般咯。但係啲團友同我講翻係好好食噶。我哋呢餐繼續都係10餸1湯白飯任裝噶。如果呢一餐你真係單睇外表嘅話呢，真係會符合你99蚊食5個正餐嘅期望值喺度噶。但係只不過有成幾台嘅客人都話俾我知，呢一餐呢又真係最好食嗰餐，最符合客家味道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完飯之後呢，就行入去燕翼圍入邊睇啦吓。其實你話入邊有咩睇呢？入邊呢全部都係賣晒嘢噶啦，大家見到啦，有個航拍畫面話俾你知，入邊全部都係開晒啲攤檔，賣下啲工藝品啊，諸如此類啦。我自己幾中意燕客圍影出嚟嗰個效果啊，有少少似功夫入邊嗰個豬籠城寨嗰種感覺喺度啊！包租婆點解突然之間冇水嘅？包租公啊，你真係好衰噶，成日都抽人水嘅。其實我都幾擔心呢個團隊嘅，點解呢？因為呢個地方呢，睇嘅真係非常之獨特，非常之多歷史文化。但係依家叫做有補貼，吸引咗我哋嚟啦。咁如果好似5月之後啦，冇咗呢個補貼之後呢，係咪真係會有咁多旅行團過嚟呢一邊去了解呢一個龍南客家文化呢？但係只不過你話我自己帶團嚟講嘅話，我會係做好呢一刻咯。咁人哋贊助我哋過嚟，係希望我哋可以帶動當地嘅經濟噶嘛。我哋個團隊亦都唔差啦，起碼每人都有啲戰利品咁樣帶翻屋企啦。正當我以為可以事事順利翻去福田解散嘅時候，點知意外就嚟啦！我哋竟然係壞車啊！好似話係後面嗰個風扇轉唔到，令到佢嘅水溫過高，所以架車咧就要停喺路邊啦。我哋係搵埋交通警過嚟噶，然之後再調車咯。總共我哋等咗2個鐘頭啊！
不過算啦，因為我哋嗰個團隊酒店升級咗啊，車就壞咗，一正一負打個和。最終我哋等咗2個鐘，然之後咧翻到福田口岸解散嘅時間咧，大概係8點3個字咁上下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完行程又講酒店啦，再講多次啊，係因為本身我哋團隊所住到嘅酒店咧爆咗房嘅關係，所以我哋呢團係升級入住5星級酒店老屋下噶。而老屋下呢間酒店咧有分東區同埋西區噶，我哋係入住2023年先開嘅東區嗰邊噶。你唔好以為我哋食晚餐嗰間格蘭雲天酒店靚啊，我哋老屋下更加靚啊！入邊嘅房間係智能房間嚟噶，咩意思啊？即係成日都幫我打開電視，成日都幫我關燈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房間嘅面積咧係非常之大噶，然之後仲要有浴缸，仲要有露台啊！原來99蚊係可以連續住2晚咁靚嘅酒店啊！我哋呢個團隊真係幸運啊！而呢間酒店咧仲有其他嘢玩嘅，包括喺2樓嗰度咧有個健身房噶，咁啊24小時運作噶。去到呢度，成個瘋狂旅行團99蚊3天江西純玩團正式完美落幕。呢個團隊有冇伏交俾你哋自己自行決定啦。估唔到埋門一腳都有個小插曲喺度啊！話說我哋呢個團隊壞車嘅關係啦，咁然之後就晏咗翻深圳啦。有個阿叔竟然要求喺羅湖度落車，因為我哋呢個團隊喺福田同埋深圳灣口岸集散噶嘛，冇啦同我講句要喺羅湖度落車。我好聲好氣拒絕咗佢之後啦，仲要喺度繼續問，然之後就話要打電話翻公司，仲要問我電話幾多號。呢啲咁嘅阿伯真係恃老賣老啊！以為自己包團啊，成個團隊40幾個人為咗你一個人喺羅湖落車啊！呢啲咁嘅阿伯真係唔包唔鬆飯，然之後翻到香港一定係嗰啲態度唔好啊，諸如此類噶啦。食完飯車都未上就要叫我揾你下個洗手間喺邊啦。翻嚟深圳嗰日咧就話要停一停河源俾佢班朋友落車啊，都唔知呢個係包團啊定散團嚟嘅。等咗2個鐘頭車，大家都心情燥燥地噶啦，派埋水派埋嘢食俾你都算係咁啦，係嘛？走過嚟爆我啊！好忍唔出個領話團一出又要同你爆過啦，唉，真係唔好彩。最慘係辜負咗嗰班經理對我嘅期望啊嘛！本身4月27號咧就有份出呢個昆明、大理、麗江、雲南6天純玩團噶，依家都唔知有冇機會出啊！好啦，點樣都好啦，都要打埋呢場波嘅。咁你話我哋呢個雲南6天純玩團玩啲咩嘅呢？咁我哋會喺麗江嗰度連續住2個晚上啦。咁我哋會上玉龍雪山，出邊一般嘅旅行社呢就會上到玉龍雪山嗰個叫做小索道雲杉坪。咁我哋呢個團隊呢係會上到大索道，叫做冰川公園，亦即係玉龍雪山最高嗰個觀景台啊！我哋除咗會玩到大索道之外啦，我哋亦都會睇埋當地最出名嘅表演印象麗江啊！當然啦，你話金庸先生筆下嘅大理古城，我哋都係會玩到噶。4月份嗰團呢，本身有機會去睇蘭花營噶，但係去到依家都唔知有冇機會睇啊！你話咁正嘅雲南團隊，我哋買緊幾錢呢？都係做緊4299啫，非常之優惠啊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真係要優惠嘅團隊，我哋呢隻九寨溝都係我哋嘅王牌線路啊！7天九寨溝團做緊幾錢啊？做緊1299咋？你冇聽錯，係1299啊！放心，雖然你話平啫，但係我哋就唔係話九寨溝加呢個毛利溝，我哋係九寨溝加黃龍啊！呢2個大景點嘅門飛啊，都要幾嚿水啦！我哋喺成都會住到5星級酒店，去到九寨溝我哋會住到國際品牌酒店，同埋包埋個溫泉添啊！記住啦，想報團想攞啲行程單張喺留言區度打，我想去旅行，或者你掃描我哋下面嗰個 QR code，你就可以入到群組，了解到我哋最新嘅優惠團隊資訊咯。我哋嘅香港水果導遊小豆子，關注我，帶走遍大江南北。